突然間好似失望咗咁，我哋好似變咗第二樣嘢咁。係啊，咦？你叫佢 Roadster 好似唔係好啱，不如叫佢 Convertible 啊。唉，好簡單啫，問30年前你自己係咪咁嘅樣啊？唉，我肚腩啊，30年前係冇㗎，6嚿腹肌㗎。龍 Sir， 今次我哋都算大製作，Rap Channel 最多一次嘅試車，一次過出5部車。上集我哋就試咗 NA6、NA8 同埋 MB 1、2代，似係同一組嘅 MX5，不過係一啲輕微嘅 modification 啊、fine tune 啊，嚟到 NC 啦，亦都係今集首先出場嘅。呢部2005年嘅 Third Generation Limited 特別版 NC， 限量3500部，主要係將當時嘅 NC 兩個版本嘅設備加埋一齊，例如皮凳啊、Bilstein 避震啊咁樣。車主 Nelson 係第一次擁有 NC， 但係計埋呢一部車，其實多年以嚟佢總共擁有過8部 MX5、4部 NA、3部 MB。1部 NC， 而家仲 keep 住當中其中3部。Nelson 話買 NC 係順理成章嘅事，有 NA、MB 冇理由唔試試 NC 㗎。呢部車10幾年車齡，里數仲係行得嗰幾萬公里，保養維修應該冇乜特別。但 Nelson 話你估佢唔到，4、5年前已經水箱風扇壞過一次，最近就太尺漏油。佢揸過咁多代 MX5， 對 NC 嘅評價係 refine 咗咯。另外一個觀點就係唔夠 raw 咯，車身體型大咗，靈活度就自然低㗎啦。但換翻嚟嘅係車廂嘅舒適性。對於 NA 同 MB，Nelson 話養佢其實唔算好頭痕嘅，車型產量多，零件充足。但係佢覺得 MX5 去到 MB 呢一代，萬事得車廠轉弱之後，零件嘅質素係差咗嘅。佢認為 NA 嘅零件係好襟，去到 MB 甚至 NC， 幾年車就會有啲小問題。佢話佢嘅 NA 咁耐都未換過水箱。佢仲話呢款車其實唔複雜，但係要忍手唔好改裝咯，因為市場上有太多嘢可以改啦。突然間好似失望咗咁，我哋好似變咗第二樣嘢咁。係啊，其實我好多年前試嘅時候已經有呢個感覺㗎啦。咁今次大家再試翻，我亦都重溫翻多一次。當然呢一架車咧，買嗰個朋友咧，唔單止有呢一部嘅，佢一樣有 NA， 有一樣有 MB、NC， 加埋6、7部車，都係 MX5 嚟嘅。咁佢都覺得係唔同咗嘅成架車。NA、MB 咧，我哋話 NA 係一架將 Roadster 復活啊嘛，係啊，而且用最平嘅方法將佢復活。呢個關鍵係最平。所以咧個骨架，即係話 engine 同埋個尾牙呢個 powertrain 咧係有啲結構連住嘅，最大特色。咁但係其他地方咧，哎呀，我又要輕啊嘛，個車又要平啊嘛，係啊，咁啊真係咁意啦嚇。呢度 NB 咧喺呢啲不足嘅地方係補強咗嘅，咁 NC 嘅馬力都係大咗啦。係啊，咁嚟到 NC 咧，我唔知道係咪因為去到一個年代嗰個防撞擊嘅要求定係點樣啊？你好明顯覺得咧，你一開門閂門咧，佢門嘅重量唔同咗喎。係啊，你敲下成架車嗰啲沙板嗰啲鐵皮咧，厚咗喎，實咗喎。係啊，所以咧嗱，個外形又闊咗少少啦。係啊 ，track 又闊咗啦。再加上我用咗一台非常之房車化嘅 engine， 我都同意。所以你揸上嘅時候咧，擰一擰軚啦，你覺得佢都係轉嘅，但係轉嘅時候咧係論盡咯，同之前 NA、MB 啲咁直接咧嗰啲係兩件事嚟。咁而個 engine 咧設定咧係好舒服，低轉扭力好好，咁但係高轉咧係唔澎湃嘅，唔勇猛嘅。咁你話佢係咪唔快咧？嗱，你如果直路嘅話照踩咧，佢未必慢嘅。但係 Roadster 咪要呢啲嘢，我哋要係速度唔係咁高嘅情況之下轉彎活角啊，享受山路啊，自由自在啊，隨心所欲呢一種咁嘅操控感咧。呢一架就好似爭啲啦，同埋 Roadster 有嘅其中一樣嘢就係嗰種速度感啊嘛，即係未必係實際速度㗎，而係嗰種速度嘅感覺。係啦 ，NA、MB 都強烈㗎。呢架咧突然間哇靜晒。咁事實上呢架車好似頭先我哋傾偈所講，咦你叫佢 Roadster 好似唔係好啱，不如叫佢 Convertible 啊。係啊，佢就係好似一啲高級嘅房車。你講房車化引擎即係有咩特點先？舒適。低轉扭力豐厚，震動少，但係咧上到去最大扭力之後咧，嗰個扭力咧就會弱化得好快嘅，所以就算勉強上咧，嗰個馬力都增加唔到幾多。當年我哋已經有呢個感覺，佢係一種高級車嘅感覺。但係揸 MX5 嘅人係咪要呢種嘢咧？嗬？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因為 MX5 呢個名而買 MX5 嘅人係咪又係要呢樣嘢咧？如果要呢樣嘢，其實喺當年好多喎，有 SLK 啦，有 Z4 都 raw 啲嘅喎感覺。SLK 就好
好房車化嘅。咁好多選擇喎，點解要係咁咧？我都唔係好明。當時嗰個決定可能錯咗啦，佢係想將個 NB 進一步升級。係質感升級，係安全升級，穩定性、舒適性升級，穩定性。結果咪就唔係 Roadster 啦，第二樣嘢。所以佢直接將 RX8 嗰套底膽搬過嚟，其實咪成架車穩定咗咯。個尾膽唔再用 Double Wishbone，用 Multi-Link，你都同我講過啦，Multi-Link 咪仲難做，就成本貴啲添啊，成本又貴係嘛？但係你話有一個好大嘅優點啊 ，Multi-Link 係係咯，車尾穩定。但係死啦 ，Roadster 係壞孩子嚟㗎嘛，少少要咁穩定做乜嘢啊？當年香港嘅汽車 media 都係咁講嘅，即係因為重咗啊，成架車又大咗啊，咁所以冇以前 NAMB 咁好玩啊。咁我諗其實都唔單純係咁嘅，而係好似你頭先所講，我哋頭先試都有發現到，佢嗰個重量嗰個分佈同嗰個重心咧，冇錯啦，係唔同咗啊！直頭。係啊。你話佢係咪重咗好多咧？少少啦，100公斤咯，係咯。但係嗰個重量咧，嗱，我哋睇翻 NAMB 咧，係咯，佢都係一個骨架喺中間，外皮咧都係好單薄嘅。咁但係呢架咧喺個外皮上高加晒料啊，於是乎咧個重量固之然重咗啦，係最重要就係個重量係分佈係均勻咗啊，唔夠集中啊，所以成架車嗰個轉向慣性大咗啊。咁所以你突然間去啲濕嘅彎，你一扭軚咧，佢咪要等一陣先轉到咯。係啊，就係呢個感覺爭啲啲。呢架就咁睇外形唔係一個離地距高嘅車嚟㗎啦，但係硬係你轉彎活角嘅時候，點解個重心硬係咁樣搖下搖下嗰種感覺係有喺度嘅咧？我呢樣嘢係覺得好奇怪嘅。你係解答咗，其實係個重量即係咗唔同嘅地方。以前係比較集中喺中間嘅位置，咁而家周圍都有。可能你睇靜止嘅重量分佈係 OK 嘅。冇錯，當你一喐嘅時候就唔係咁啦。好簡單啦，你睇下嗰啲講求性能高嗰啲車咧，個電池都係即係去 firewall 嗰邊嘅，係唔會擺水箱嗰邊嘅。個電池都係咁重噶啦，係擺喺唔同嘅地方咧，就出到唔同嘅反應啊，唔同嘅效果。係啦，係啦，即係所以啲嘢唔係話靜止個數字幾靚係幾靚，真係要揸嘅先知嘅。不過咁其實。嚟到 NC 咧，其實成架車嘅設計係優雅咗，我覺得，包括個樣啦、啲內籠啦，即係冇咁爛達達，就適合咗啲可能女性啊、唔同年齡層嘅人揸嘅。其實我 NAMB 令到 Roadster 翻生啊，已經成為一個代表性嘅型號啦。咁我有乜辦法可以將呢一門生意咧做得更大更好咧？將架車嘅適應性做得強啲啊！係啦，適應性啊！尤其是美國人中意揸開篷車噶嘛，係嘛？哇！如果多啲美國人買，咁咪可以做多好多生意咯！我單係睇呢架車咧，其實真係唔係差得咁交關嘅。但係有比較，有比較啊！係啊！你一行出嚟，你係五仔，最多意見嘅咧就係來自五仔嘅之前嗰啲用家。鬼叫你係名門之後咩？係咪先？你做得黃飛鴻個徒弟，唔係打唔到係嘛？唔係唔砌得係嘛？佢就所有嘢都係用五仔嗰把尺嚟到度呢架車。係啦，好簡單一樣嘢，你睇下呢個擋風玻璃上邊。幾高而家？你個五仔趌個頭出嚟嘅啲鬼佬，成日俾人投訴嘅，個位又唔夠吞，而家就乜都得啦，呢架就，所以都有佢生存嘅 point 嘅，特別喺歐洲、英國添啊，因為呢一架開始有接合硬頂嘛，英國幾賣得過嗰啲嘢，佢哋又小偷又多，天氣又唔好啦，成日落雨啦，間中有雪啦，揸硬頂係好啲嘅，我哋 Lobby 都買咗呢一架，係啊，就係因為有個硬頂。好啦，跟住我哋試埋最後尾一步咯。哇 ，ND 啊，人人都話大師兄翻咗嚟啊！係大師兄翻咗嚟。好。到大師兄出手啦，係咪？係咪真係翻嚟咧 ？ND 一出嘅時候，即係差唔多全世界都好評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去追翻 NAMB 嗰種精髓先啦，即係輕翻啲先啦。個車身真係揸嘅時候靈活啲啦，反應敏捷啲啦。但係咁喎，今日再揸都係咁嘅評語。我覺得佢個引擎都仲係少咗啲衝勁啊！係啊，如果你真係講速度或者講佢轉速嘅上落，個效率都係高嘅。咁但係硬係冇咗 NAMB 嗰種嗰啲 torque curve 咧，哇嗰啲，好簡單啫，文
30年前你自己係咪咁嘅樣啊？係我肚腩啊，30年前係冇㗎，6嚿腹肌㗎。咁啊，相差好遠嘅。30年前嘅環保法例，咁啊係個耗油法例同而家係唔一樣嘅。嗱，呢部 engine 咧，俾人感覺就係佢由怠速升上去最大扭力嗰個升幅咧，其實係幾勇喎都。係，但係都係咁樣啦，去到過咗最高扭力嗰度咧，佢就跌得好快，即係後邊嗰橛咧就真係唔夠勇猛咁嘅料度。但係你睇下喎，我哋喺大帽山度咁樣踩啊，嗰個耗油量都係7升幾啫，真係好慳油啊！呢個車，即係 Sky Active 係做到嘢啊！而家法例咁唔開，如果你做唔到嘅話，分鐘有啲地區賣唔到添啊！咁又係，你話舊式引擎嗰種好簡單，其中一樣嘢行歪踩嘅油門，嗰啲冚就已經。你而家都做唔翻啦，電子油門已經幫你做咗好多嘢，阻住你添有時候。但係有一樣嘢我覺得好 appreciate 嘅，當年我試嗰陣時亦都係，喂你俾翻嗰種速度感我，2000自然吸氣喺當其時大家都覺得點解唔係 turbo 啊？喺香港人見慣嘅德國車，哇都10架都有8架已經係 turbo 㗎啦。咁 MX-5 一出嚟，我仲係 NA 啊，2000啊，再加上萬事得不嬲車架叻個引擎啊不嬲，你仲係咁啊？咁我係覺得個引擎係可以再好啲，但係套翻落去而家呢個 ND 咧，做翻出嚟嘅速度感，我講緊嘅係速度感啊，冇錯，唔係實際嘅速度啊，又有翻喎，即係相對於頭先我哋啱試個 NC 呢架又，哇濃咗好多 Espresso 嚟㗎，即刻 Roadster 從來都唔係同人鬥快㗎啦，講求係嗰種人同車之間嗰個互相直接嘅感覺啊，係啊係啊。轉彎嗰個操控感覺啊，係呢啲啊嘛，所以你話齋速度感啊，轉彎嘅時候咧，一扭軚個車身即刻有反應，係呢一架咧就真係翻去初代嗰啲 MX-5 嘅感覺啊，係啦。咁你見到其實佢唔係輕好多嘅啫喎，少少啦，少少。咁但係個重量分佈咧就唔同晒啦，佢嗰啲骨架用咗 high strength steel， 咁啊，然之後啲外皮咧好多用咗鋁，係啊，即係將個重量集中翻喺中間。咁即係同 NC 又調翻轉啦。而家呢架就好似行翻 NAMB 咁啦，將個重量逼翻去中間啦。但係佢有啲地方係再進一步啦，因為 NAMB 話重量集中啫，其實係即係外邊好泡咁㗎。而呢架咧，佢個車架本身好硬嘅，真係唔係淨係靠嗰個 PPF， 真係成架都係硬嘅。所以我哋速度、感覺、轉彎嘅直接反應，呢架咧就完全係翻初代嘅 MX-5。真係做翻一部 Roadster 啦。仲有另一個原因令到你覺得呢部 engine 好似唔係咁勇猛，係因為個波箱。你有冇留意呢個波箱咧？每轉一個波咧，個轉數都跌得幾多嘅。特登做到咁寬，咁可能係為咗慳油啦，亦都可能係配合有啲市場。譬如你去到德國啊，咁嗰啲車可能要開到200公里噶嘛，佢要將個波箱嘅 gear ratio 配合到極速又咁快咯。好似頭先咁。4000轉2去3跌咗1500轉，即係如果以6速波箱嚟講，係應該可以再 close 少少。係啊，再密啲嘅。嗱，跌到去1500轉嘅話，我又要踩翻起㗎啦。計慣以前嗰條數而家咧就要重新計過啦。重新計過啦。咁你習慣咗之後咧，你揾啱適當時間轉波就冇事嘅。而家同太嘅反應係好快嘅。如果同我哋啱啱試嗰個 NC 比就即係幾明顯嘅，快好多嘅。係 NC 個房車太嚟嘅。係啊。咁但係我覺得佢太輕咗少少咯。即係冇 NAMB 嘅嗰種比較豐滿啲嘅態感啊！係啊，呢個電態嚟嘅。你即刻細聲咗啊！呢個電態嚟嘅。撻火嘅時候咧，嗰堂太咧會咁樣喐一喐啊，好似遊戲機咁樣。係啊，入10蚊落去就喐一喐嗰啲啊。咁冇辦法啦，就係個世界大潮流係嘛？喂，阿 Edmond 啊，係，我好似聽你講過咧，係曾經有段時間係諗住買架5仔收藏嘅喎。都係㗎，而家就唔諗啦，咁鬼貴點買啊？唔係，你諗下一代啦，即係你可能由 NA 開始諗，咁而家去到 ND 都出咗啦，咁啊豬肉在前啦，咁啊4部擺晒喺度，其實代代都價錢唔係爭好遠嘅啫喎，NC 可能爭啲。NAMB 呢啲咁嘅元祖級同呢個 ND， 你會點揀咧嚇？嗱，一係就玩最元祖就 NA 啦，但係 NA 而家嘅價錢咧都接近，如果狀態好嗰啲啊，接近買到部二手嘅 ND 噶啦。咁我可能會真係會考慮 ND 嘅，因為 ND 都有呢種感覺其實。咁當然 NA 係我30年前仲有好多頭髮嘅時候嘅
第一部試嘅叫做小跑車，所以係有啲情意結嘅。咁但係你如果真係講，我到退咗休之後，喂，我諗住揸10年8載喎，少啲煩惱喎。咁係咪 ND 係比較合適啲嘅選擇？你教我啦。我都覺得係。其實咧 NAMB 呢咁嘅獨特嘅個性咧，其實可能係來自佢嗰個預算有限啊，或者當時嘅車身技術有限啊，咁出咗一個咁得意嘅組合啫喎。係。但係而家 ND 咧係用技術科技喺安全慳油環保嘅同時咧，係同樣俾翻呢個感覺俾你喎。咁所以咧，佢其實係一個技術好成熟之下嘅產品嚟嘅。所以我覺得你再儲多幾廿年之後咧，NAMB 可能係放喺博物館，係唔多方便出街嘅。而呢架咧係可能係可以俾你收藏好耐啊，或者傳俾你個仔啊，一路 keep 落去。所以如果真係要諗 ND， 可能又變成我另外一個可以考慮嘅車，因為 NA 一路咁累積個價錢上去都唔係辦法嘅。揾啱個時候入手 ND， 其實可能真係好抵嘅。即係買 NAMB 係嗰種情意結啦，從一個理性一個技術角度去分析咧，ND 係一部真係技術嘅精品傑作可以咁講。嗱，我哋玩到天都黑埋㗎啦，而家咁多部車真係揸到頭都暈。我哋第一次做呢一類嘅系列，即係成個車係希望盡量網羅齊每一代，咁係幾辛苦嘅其實。都辛苦。咁大家不如又俾下意見啦，仲想我哋做邊個車系啦？嗱，你唔好講啲有幾廿個款嗰啲啊，大佬真係做唔到嘅。大家拎出嚟傾下啦。GTR、Mini、三系，哇，三系係大鑊喎真係。其實係好有趣嘅，因為一代車就講緊幾年，4、5代車就係講緊幾十年㗎啦。30年、40年都有。即係我同你嘅青春就係喺晒喺裏邊。係啊，一個車系嚟嘅。咁所以咧，無論係人啦，長大咗啦，技術啦，或者成個社會嘅環境啦。能源嗰個發展咧都唔同晒喎，咁所以你攞個車出嚟一傾咧，哇！真係傾到傾到天黑啦，真係傾到天黑，星星月亮出晒嚟。好啦，嗱，今次呢個特備節目咧，我哋就到此為止啦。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仲有記得撳個鈴鈴嚇 comment like and share， 仲有 Facebook Instagram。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節目好睇嘅，不妨 super thanks 我哋多謝你啊！多謝。